經過朗屏村，直去穿過呢個朗屏村出去，就沿住呢條行人天橋一路出去得㗎喇。沿途見到朗屏商場呢個位置，再直去有個 K 仔嘅。好啦，商場出返嚟，都幾轉接嘅呢度。朗屏巴士總站呢度。我對面啦，對面馬路。其實呢，認住呢度有間東莞唔知乜乜學校啊，元朗。咁呢個隔離係秀平樓啊，秀平樓。咁望返過嚟呢邊，有條樓梯嘅喺度上去，就係進入我哋嘅鴉髻山啦。哦，開始上鴉髻山。咁今日個山就係好矮嘅啫，又係百幾米，但係個風景就靚嘅。行泥地啦。好，進入我哋嘅鴉髻山之前呢，呢度右邊有條樓梯可以上嘅，但係我哋唔上啦，唔選擇上啦。咁呢邊山路都可以上嘅。即係左右選擇，我哋選擇左邊嘅山路。呢有個牌，有絲帶嘅。進入我哋嘅鴉髻山。咁今日我哋嘅隊友有20幾人，逢係易行嘅都係人多㗎喇。一路上山途中。行咗1分鐘到，嚟到呢個休息嘅地方，有個亭，風雨亭。咁啊，大家稍作休息下，添埋啲裝備先，繼續行。咁穿過呢個風雨亭啊！再向住呢條路直上去啦。呢啲人仔都又有水。山係睇路啊！一條路啫，我望住個地下㗎已經。嗨，早晨啊！早晨。早晨。咁其實呢個鴉髻山就相對係真係好容易行，又短，適合啲短程嘅。不過係兩邊上山之前就有好多墓地啊，會經過。不過呢個唔緊要嘅。我哋而家開始見到個景。仲貴過全費喎真係。係啊，靚景。全費得90幾啫喎。
咁啊，過上對面嗰個山啦，嗰度。因為呢個就鴉髻山嚟。而家都係一號好平緩嘅路，但係個靚景未睇到住，要上到去山上面先睇到。係啊，同埋佢係好矮嘅，我哋而家漸漸就見到啲景啦。神文客落咗山咯，係啊。又係呢啲嘅樹枝做嘅欄杆。哇！上次嚟都未有呢啲喎。係啊。真係怕曬啫嘛。喂，呢啲係蘆葦草啊？蘆葦。好高喎，蘆葦草啊好多。係啊。咁呢兩旁係遮晒嘅，有人種嘢，兩旁又搭建晒啲，喂，冇事，線一線啫。呢度要留意啊，因為平地都好容易撲親啊，我都撲過幾次嘅平地，係一唔留意咧就低㗎啦。哇！呢度有得種嘢喎。多過啲。係喲，有人種嘢。而家喺邊有咁多嘢做？自己種咯，即係自己。有啲冇啊，我記得冇咁多嘢揀揀。係啊。即係唔係？係乾咗㗎嘞喎。係咯。枯咗㗎啦。係咯。劈咗佢。呢度有人種菜。種菜啊！咩菜喎？可能唔係菜。呢度嘅傾斜度都係好少嘅啫，暫時，因為畢竟都係120米，121米，唔會好斜嘅啫。嗨，我哋嘅長老，長老。嗱，我放 YouTube 㗎，講明啊，唔想上鏡嘅要避一避，大方。爆氣啊！係 ，OK，又上晒啦，繼續啦。我上到嚟稍作休息下。咁呢度原本有支旗嘅，嗰支旗冇咗咯，有支旗杆喺度嚟㗎。咁我哋上嗰個山啦，鴉髻山。嗱，而家呢個景開始都幾靚㗎。咁呢兩支旗杆唔見咗啦，得返支旗杆。校長要休息啊！你擔埋張凳上嚟啊？你係咪擔埋張凳上嚟？咁話啱你咯，一路行啊，拎住佢一路行嗰陣，一路拎住佢一路行。其實呢啲係咪唔使向政府申請咧？使唔使咧？要嘅咩？不過係10批。10批啊！
咁呢個鴉髻山嘅山腰嗰度，原來都好多墓地。我話佢哋覺得係風水地啊！影兩幅相已經上晒去啦，佢哋咁快。望下呢邊先，呢邊就都幾靚，綠草如茵啊！咁呢個路就唔難嘅，一級級咁樣，不過你小心會棘親，因為都係岩岩慘慘。哦，啊，去到好遠啊！佢哋。哇！有人玩個爬山車，小朋友好犀利。好叻啊！加油啊！啲小朋友未來嘅棟樑啊！仲有一個嚟緊，啊呢個係大人，可能佢哋嘅教練係咪？早晨，喺邊度行過嚟啊？喺朗屏咯。朗屏。係啊。哦，即係嗰度上啊。係啊，朗屏嗰個地鐵站嗰度一路經過朗屏村上嚟咯。哦，你咪同佢哋小朋友一齊嘅咩？係喎，哇！仲有個小朋友好叻，好犀利喎。個個都好細個，呢個最細係嘛？加油啊！叻叻啊！好，今日天水圍啊，咁啊見到一班小朋友，有個大人帶住嘅，應該係教練。哦喂，哇！前面有紅花，哇！呢度好靚啊，嗰啲紅花。但我哋係行下面啊！呢啲應該有人種嘅。等我哋行下面呢條路，呢條上去鴉髻山。哎呀，追翻佢哋行得咁快。其實呢度真係好快就會上到頂，所以冇需要急，慢慢欣賞下四圍嘅風景。影你背脊，我哋見呢張凳好原始嘅凳，好搞笑喎！等等啦，我拍完呢度先。呢張凳係自己揼出嚟㗎，係咪啊？咁而家開始都一路上去，呢個鴉髻山，哇！已經上到頂咁滯，點解行得咁快啊？我哋啲隊友。其實呢度一路開始望上去，呢已經係好靚噶啦，蘆葦草啦，蘆葦草加枯樹，都係一個靚景嚟嘅。呢邊左邊有條樓梯，咁咪上嘅。嗱，行埋呢度上嚟咧，開始見到呢個石頭壁畫。你見到第一嚿，不過已經經過呢個洗刷之後，已經好朦，睇唔清楚啦。係啊，佢之前應該好靚嗰個山水咁，
山水畫。三條路都可以行啊！到頂啦，到頂啦！我哋繼續上去啊！咁呢度有3條路可以上去嘅，左右中間。咁你自己選擇啦。你嘅右邊最易行。你嘅右邊最易行。我哋右邊，你嘅右邊。呢邊。係啦。直上個最難行㗎啦。唔難行㗎，直上只不過係辛苦少少啫。好啦，頭先下面上嚟有3條路啦，左右中間。咁我喺中間呢度上咗嚟啦，望翻後面都幾靚。咁呢邊望翻過去，仲有少少上去。呢度個環迴嘅景色。咁上到去之後咧，就有不過而家應該都好蒙啊，仲有幾嚿係石嘅壁畫。啊，佢哋喺右邊上緊嚟，右邊就樓梯級咁啊，易上啲。努力加油！張記，繼續，好叻誒！係我老友記啦，80幾歲嗰個，成日跟住我哋去玩，要唞唞啊！上到呢個休憩地方，大家都休息下。老友記上緊嚟。呢度以前有個亭嘅喎，拆咗。嗰邊都有個亭，咁呢個壁畫都睇唔到咯。我唔食啦，多謝。甜啊！唔好係因為。啊，上嚟梗係望下個景先啦。邊有個亭都俾人拆咗咯。嗰兩個咧係亭嚟嘅，唔知幾時拆咗。其實呢度咧係上啲就係標高柱，不過佢哋喺度休息下。我哋休息完先上，我上去先。好啦，呢度就係鴉髻山嘅標高柱。哇！上到嚟呢度睇就好靚。121米。咁呢度都係啲石頭壁畫，但係已經褪晒色啦。
因為可能好耐冇人去畫啊，啲色退晒。咁企上嚟標高柱呢度望落去，呢個山佢上嚟嘅景就係、即係另一邊就冇咁靚啦，多墓地，可能你唔係咁想拍，但係咧佢都係靚嘅，同埋上嚟嘅時間真係可以十分短，唔使1個鐘頭上到嚟。即係純粹上嚟行下打下卡都幾好。我落返去先。唔知邊啲人呢食嘢食到成地瓜子殼，真係好冇公德心啊！垃圾自己袋啊嘛，自己帶走垃圾，唔好隨處劈啊！好，我哋最後拍一拍個景，就起行啦。都休息咗好耐。咁呢啲壁畫，睇唔清楚，諗住同佢哋睇啲壁畫，已經蒙查查嚟㗎。咁而家上返去啦。標高柱喺嗰度啦，佢哋等我哋影完先，就喺呢邊落。好啦，離開咗喺標高柱呢度上面，跟住而家喺呢度落返去，撤退啦。啊！前面有壁畫，咁落到嚟呢度個景，另一個景更加靚。嗰度有幅壁畫。呢度望落去就係全部都係啲樓景啦，有幅壁畫。等我哋打晒卡先過嚟。好，排隊影相。嗱，呢幅壁畫嘅後面唔係壁畫，係黐上去，即係砌嘅，但係都好靚啊。後面都有一幅喎。咁而家都係好多人啦，等我哋影晒先。兩邊。咁度有人種嘢喎，下面都有人種嘢。啊，上到呢個位。你嘅幾日啊？呢度仲有一幅啊！呢個最整嗰幅啊！唔係一樣嘅啫。唔係啊，兩幅畫嚟㗎。唔同，不過係都係。哦，呢張呢幅 Sorry 啊加落去嘅，呢幅又係加落去嘅。你等陣。睇先啊！哦，呢度幾幅啊？蒙晒喎，呢
係啊，三哥影。好啦，我哋影完上面，影翻下面啦，落翻去。啊，排完隊啦，到呢度。OK，幫你影啊！我影一呢個先。嗱，呢度呢幅打洞。唔係，佢應該係畫咗塊板嚟㗎。但係啲石係應該黐咗啲石，攞塊平板先，堆晒啲石，由一次然後先至畫，即係堆咗啲石再畫。呢啲全部自己搞出嚟嘅。係啊，好靚啊！人造啊，好靚。邊個畫畫冇2022年嘅，山村風貌。係啊，2022年。疫情嗰陣時。咁我哋過去又睇下嗰個蘆葦草先。啊，上面仲未，上面嗰幅咪仲未影完係咪？嗱，下面有一個咧，有一紮蘆葦草好靚。你呢個位咪影到咯，嗱嗰個魚塘係啊，呢個位就影到咯。嗰啲魚塘嘅，影景咋？你後啲就俾啲樹遮住。呢隻蚊咧係咁驚喎。好，再掃一掃啲壁畫，跟住落翻去啦。過嚟多張。你好。輕輕手搭搭腳膊。係啦。好，落去啦，走晒啦人。靚景睇完。OK，轉翻落去。好，另一班已經行咗，跟住佢哋先。我哋行咗去邊啊？喂，嗱呢啲開始已經乾晒喎，都係好細粒啊！呢啲，我哋喺邊度行啊？唔知。上年啊，我見翻你老虎啦。舊年嚟過，有隻老虎。但係呢個壁畫已經蒙查查呢度，你就影隻老虎咯，都咪仲幾清晰喎，幾靚喎，都有啲睇到。清晰喎呢個。有隻老虎，影隻老虎未？嗱呢個影出嚟都咩嘢喎？位係細，攤咗，呢度睇唔到啊！要咁樣。OK， 好落翻去啦。老虎呢條路。下面又有打卡位係咪？應該呢度。係啊，見到佢哋啦。哎呀，我覺得睇唔到先，睇個圍打幾驚啊！又幾靚喎。呢度仲靚啦，呢個望落。好啦，沿途落去都有壁畫，但係呢個已經啲睇唔到啦，呢度蒙查查，照條路落翻去。好靚啊呢度！呢邊冇咁靚啊，呢邊啲樓啊、大廈、啲屋啊。即係靚嘅都好貴。哇！下面落晒去啦，又要追啦，追啦，追佢哋啦！
沿路一路落，一路睇住個靚景啊！真係落都落得開心啲啊！呢邊好似冇咁跣。哦，追翻佢哋先。佢哋落緊斜啊！咁呢條落都係有少少凹凸不平咁樣，但係就係唔係好斜嘅啫，冇乜問題。燒咗嘛，燒過嚟㗎啲，係啊，燒過嚟㗎。佢生翻出嚟咪黑色咯，即係佢燒完咪黑色咯。冇生出嚟，燒完就黑色，唔係生翻出嚟，係燒完就黑色。佢都燒到啲葉都冇咗嘛。係啊，嗱，跟住呢條路過去。哦，佢差唔多落到地面啦，下面馬路啦，追翻佢哋啦，佢哋慢慢落。咁其實呢個係最靚，呢個類似千島湖咁啦，呢個唔係。咁對面咧，好遠嗰度係深圳。亞計山121米，好短程，但係景觀都靚。繼續落去。好，我哋到步啦，最後嗰兩個靚女都落埋嚟啦。Isabella，最後一位靚女落到嚟啦，跟住慢慢啦，唔好急啊！ OK， 落埋就到咯。哇，咁快就落到嚟咯！到地面，落到嚟，轉返左邊出去。 翻大隊，跑啊跑啊跑啊！唔使驚，等埋你嘅。哇，好長啊！後面好多雀仔，成里咁長啊！唔知影唔影到啊？你睇有成里咁長喎。頭先好少㗎咋？係啊，嗰啲係咪帶頭㗎？係咗。 幾長？陸續有嚟啊！哇，一路尾嗰度好多，大遷徙啊！可能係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嗰度好密啊！有啲跟得快啲用。有啊，陸續啊！哇！唉，仲有啊，仲有啊！仲嚟緊啊！啲咩雀嚟嘅？可能係啊！豌豆啊，睇唔清楚啊！哇！真未見過咁多。花隻啲咁大隻，俾你睇到啊！我哋呢個位置要相機先影到咁遠，長鏡嚟影到出嚟啦。啊，如果帶個長鏡就得。仲未行遠喎。得，可以。有啊。尾嗰度仲有啲係少啲嘅，可能飛得慢啲。咪細隻可能。係細隻。呢個大遷徙喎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可能香港過冬㗎嗰啲。香港過冬。啊。哇！佢追唔到咪大鑊，後面嗰啲上去。
睇到喎，睇到不過細隻啲咁啊，要睇到嘛。你又唔夠手。不過頭先冇咯。當堂個人靚咗好多。我自己唔係而家唔係用嗰個美顏咩？一打人像佢就自動美顏。美顏係啊，自動用美顏係咪好你用拍似照就冇咁犀利。唔係好真實感啊？而家係美顏。係啊係啊，如果你拍照咧就用一射箭場嘛，經過射箭場。就冇話唔靚㗎啦，張相都靚嘅。男人又靚，女人又靚。咁經過呢個射箭場之後，就行返出去天水圍嗰邊。我經過個射箭場，一路行出邊嗰度啊，南新福射箭場啊！出返呢條路，轉返右邊，右邊出去，已經見到天水圍啦。喐啦！喐啊喐啊！呢只係喺度等緊啲魚啊！上釣啊！有啲有魚啊！嗱，呢度有啊！哇，喺嗰度啦！觀察下先係咪？觀察中。好啦，可以喺個魚塘等魚。望啊！嗱，佢釣咗過嚟啦。呢個魚塘都靚啊！呢個魚塘。望唔到啊！OK， 等唔到咯，等唔到佢食魚。好難㗎，你唔得。咁今日嘅鴉髻山就簡單易行。咁如果唔打卡唔 hea 咧，就2個鐘頭行晒啦。個幾鐘頭應該行晒。如果唔打卡，打埋卡啦 hea 下咧，就2個鐘頭乜都行晒噶啦。咁而家行翻出嚟天水圍，咁跟住天水圍嗰度飲茶啦。咁啊，今日都輕鬆嘅，個風景都幾靚嘅。不過咧有多墓地，但係墓地可以避開，唔影佢哋都唔拍佢哋 ，OK 嘅。哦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，咁先，拜拜。